歡迎嚟到地獄，呢一個係傳統同埋現代碰撞嘅奇幻世界。喺呢度，閻王唔再係身穿住古裝、手持生死簿嘅威嚴神明，而係一個身穿住西裝為地獄發展而努力嘅 CEO。而地獄嘅懲罰已經唔再係簡單嘅上刀山落油鑊，而係踩單車同埋落麻辣燙。今日我哋將會見證呢一場陰間現代化嘅改革，睇下呢一班地獄高層點樣去面對天庭嘅突擊檢查。頂！呢部咩投影儀嚟㗎？又吞咗嗰啲功德幣，真係煩啊！嚴總，玉帝嘅神醫到鬼門關啊！咩話？咁突然？呢部咩投影機都未搞掂？嚴總，18層個直播有留言話，玉帝帶咗36個天兵喎。唉，俾人安安樂樂都唔得。地獄現代化嘅發展可以話係閻王地府生涯嘅重要計劃，亦都可以講得上佢嘅心血結晶。佢上任以嚟咧，幫成個陰間改頭換面。嗱，就好似呢邊廂嘅奈何橋頭，孟婆已經為佢嘅奶茶店準備好咗佢嘅孟婆湯奶茶。孟婆豬奶茶限時買1送1，集滿10杯送黃山極樂券啊！最人氣飲品忘了愛，埋嚟買杯試下啦！而呢邊廂，牛頭馬面正喺度準備緊佢哋嘅煉獄麻辣燙直播。嘿喲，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好啊！嚟到地獄呢度做咩好啊？一齊感受麻辣燙最好。我哋嘅正宗煉獄麻辣燙，又麻又辣，每一下都可以深層刺激你嘅靈魂。無論你嘅靈魂有幾咁貪嗔癡，幾咁多執念都好，都會放下一切，你都咪話唔爽。而家仲送超度服務，無論生前有幾多業報，都會即刻幫你解脱到。咁正我都想 join 喎，大家快啲嚟同我哋一齊享受麻辣燙嘅樂趣啦！地獄嘅創新真係令人嘆為觀止啊！但係呢一切又係咪真係咁順利呢？嚴總，今次大鑊啦！我哋個地府生死簿系統受到攻擊啊！魔幻數據開始流失緊啦！咁大鑊，阿踢呢？阿踢喺邊？望下你，嚴總，我查到個黑 IP，個 IP 地址是西方地獄喎。西方地獄班友仔居然搞我哋！阿踢呢壇嘢同我搞掂佢！收腦，睇我表演啦！立即啟動閻王盾 1.0。閻王盾係阿踢為地獄政府最新設計嘅防毒軟件，連測試都未試過，究竟搞唔搞得掂呢？閻王盾啟動咗啦，系統暫時頂得住。好，大家照計劃行事。我哋要喺天庭發現之前，好好將個局勢控制住。玉帝又喺呢個時間嚟，西方地獄又喺呢個時候搞我個系統，會唔會太巧合啊？地獄嘅現代化改革面臨前所未有嘅挑戰，閻王同佢嘅團隊又會點樣應對呢？欲知後事如何，敬請期待下一集。